個人都起身啊！成敗，光陰好比閃電飛快，想開心應該去街，必將音量收細，黃昏的燈飾風度搖曳，為食小吃方量最安慰，許總不肯安放原位，明日只在遙遠，聲音正在轉 ，Do you wanna dance tonight？留定梯，大家返去，張敬軒 其實我覺得軒仔咧係一個咧好尊重前輩嘅人嚟嘅，即係我咧。
咁另外咧，佢又好提攜後輩嘅人嚟㗎。我跟你學嘢，我唔提攜。咁然之後咧，就我最近佢喺澳門開演唱會啦，我開咗好多場啦，咁我就過咗去睇啦。咁我就發覺哇，呢位朋友佢喺台上面，喂佢唱歌真係一流㗎。多謝多謝多謝。仲有就係佢係一個好謙卑。好識得照顧人，好 humble。我應該去嗰啲院舍嗰度做啊咁。唔係啊，我唔係呢啲意思，我院舍啊，遲早有。錯。係啊，咁其實佢係一個好窩心嘅人咯，佢對觀眾又好，對所有人，即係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溫柔嘅人嚟㗎。佢做一個朋友真係好窩心啊！我今晚黑真係再一次多謝你嚟啦。多謝偉恆。係啊，我哋到咗副下先。你有咩講？我因為咧，我成日咧，其實我哋曾經係同嗰間唱片公司嘅，我哋曾經係即係我係之後先簽入去嗰間唱片公司。咁但係到咁上下咧，咁你又約滿啦，咁啊到咗而家呢間公司咧入咗嚟，咁我成日都喺度糾結啦。其實咧，你俾我感覺咧，同我一路喺以前嘅演唱會啊，喺好多片段見你咧係冇變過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好似你知我哋娛樂圈論資排輩咧都要有翻個稱呼。咁我覺得究竟係叫 Priscilla 好咧，定係叫慧嫻？嬸？唔係，即係 Auntie 慧嫻姐姐好咁樣咧，我應該點樣稱呼你咧？梗係叫我做 Priscilla。Priscilla。好啦，咁我以後就喺公司見到啦。我係 Priscilla 係啦，咁我好開心，即係我哋現在可以做到，即係以前嘅舊同事，而家我哋係新同事，係咪？咁啊，以後你即係提攜下我啊！喂，你冇講真嘅。多謝你，係啊。好啊。咁啊，好啦，咁就我咧，而家就落去換下衫休息下，好唔好？好。咁我就將個台交俾軒仔啦。好。我會幫你照顧好你班 fans 嘅。麻煩你啊，你唱10首歌差唔多。冇。多謝 Priscilla，thank you。多謝各位 ，thank you。好開心好榮幸今晚可以喺呢一個屬於Priscilla 嘅 The Fabulous 40呢個舞台上面。好得意，我為咗準備今晚嘅呢個演出，我又睇翻之前自己一路睇咗好多次無限次嘅當年慧嫻姐姐嘅呢一個幾時再見演唱會，今晚又喺翻呢個舞台上面，仲要係我自己以當年一個歌迷嘅身份企喺呢個舞台上面，我覺得生命嘅安排真係好奇妙，所以好多謝Priscilla嘅邀請，好多謝每一位觀眾俾我呢個機會。我係一個不折不扣陳慧嫻嘅歌迷。因為喺我今晚輪到我講啦，終於喺我細個唔係喺我讀書嘅年代，佢嘅飄雪啦，佢嘅紅茶館啦，佢嘅 Jealous 啦，佢嘅夜機啦，佢嘅玻璃窗的愛啦，佢嘅痴情意外啦，都係一路陪我做功課嘅作品嚟。而今晚我諗嚟諗去喺佢嘅 library 入邊，我揀一首咩歌嚟呢度唱俾佢嘅觀眾聽。我揀咗以下嘅呢一首，今次喺佢個 band 入邊佢自己冇揀到嘅歌，咁我就代慧嫻姐姐將呢一首歌送俾大家。送俾大家呢一首嚟自徐日勤先生作曲、向少華先生填詞嘅《雨淚抱擁》。不知心所蹤，離匆匆，醉的心早已凍，還苦苦哀求着，還假裝多情重，輕輕地放下，拋低我在。
情匆匆，風吹不息的火種，人匆匆，路上愛上心過重，誰可知心沉重，如高山一樣重，為痴痴的我要共眼光。生世世未忘掉我，只因今天有苦衷，心中苦痛與淚抱擁。原諒我，原諒我，清風可口，吹走破碎的夢，心裏愛着原是你。加快步伐沉重，來看落淚隨清風破碎。風吹不息的火種，人匆匆，路上愛上心過重，誰可知心沉重，如高山一樣重，為痴痴的我要共眼光。生生